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彭晴的健康生活頻道，好開心喺度又見到大家，越讀越健康又嚟啦。係啦，你有冇試過緊張嘅時候咧？有時都會諗啊，係咪我身體裏面啊嗰個皮質醇啊呢個荷爾蒙作怪咧？又甚至乎咧，如果你係女性嚇，經歷緊更年期嘅時候咧，可能你都會喺度諗，哎呀弊啦，我阿媽咧更年期嘅時候咧好鬼辛苦㗎，我啊實好似佢咁㗎啦，有冇咁樣諗過咧？如果我話俾你聽，呢啲全部都係迷思嚟嘅，而且無論係男同女啦、後生啦，抑或係上咗年紀啦，其實咧都係同一班荷爾蒙一齊玩。你會唔會想知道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唔使玩你？你可以好好咁同佢哋相處，亦都可以令到佢哋幫你咧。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喺越讀越健康裏邊咧，就係睇下The Guardian 咧喺7月3號時候嘅報導啊，Hormones on the brain, everything you need to know about HRT, testosterone, melatonin and more。拆開咧幾個好常見嘅荷爾蒙迷思，由壓力啦、睡眠啦、更年期啦，去到男人、女人嘅荷爾蒙，全部都係咧你而家生活入面遇到嘅嘢嚟嘅。Are you ready？今日越讀越健康，就同大家一齊睇下醫生揭露7大荷爾蒙迷思，原來更年期、壓力、睡眠，你一直搞錯。Are you ready? Let's go！荷爾蒙唔係女人嘅專利，亦都唔只係青春期。好多人都以為咧青春期咧先至係荷爾蒙咧嘅開始，所以我都記得我細個時候都有聽過，係啦，發育緊嘅時候咧啲荷爾蒙係特別犀利嘅。其實原來唔係咁噶。專家咧 Sasha Howard 就話啦，男女嘅主要性荷爾蒙咧，其實喺出世之前咧已經出場噶啦，仲有一段咧叫做 mini puberty 嘅階段，即係喺出世之後2至6個月咧就好活躍。譬如一個咧 BB 仔啊，3個月大嘅時候咧，血液入面嘅睾固酮水平咧可以高到咧好似成年男人咁高啊，幫佢哋嘅生殖器官咧好好預備，將來咧係有生育嘅功能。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係做父母，見到 BB 有時候咧有啲你估唔到嘅反應咧，唔需要太驚。因為咧2至10歲之間，其實呢啲生殖荷爾蒙咧又會靜翻落嚟，冇咩特別話咩4歲爆啊睾固酮嘅呢回事嘅。呢個咧都係啊 Sasha Howard 特別要澄清嘅，即係話咧唔好咧怪啲小朋友嘅行為咧，好似係荷爾蒙發作。其實咧呢啲可能都會受好多唔同嘅環境因素啦、成長環境啦、教育啦、性格啦等等嘅影響。另一個好大嘅迷思就係荷爾蒙唔關男人事嘅，淨係女人嘅問題嚟嘅啫，因為女人又有月經啦，又有更年期啊嘛。Dr. Sarah Hammett 其實咧都有提醒我哋啊，男人同女人咧都有咧同一班嘅荷爾蒙，即係包括咧就係睾固酮 testosterone、雌激素 estrogen、皮質醇 cortisol、胰島素 insulin 等等，只係比例唔同啫。佢甚至話咧，如果淨係睇某一啲嘅荷爾蒙嘅血液化驗，譬如好似甲狀腺功能啊、皮質醇啊、血糖啊等等咧，其實真係唔可以單憑數字咧就分得出係男定女嘅。所以咧，如果你係男士嘅話咧，千祈唔好以為咧荷爾蒙唔關你事，而女人咧亦都唔好覺得，哎呀，梗係荷爾蒙咧係女人病啊等等啦。當你明白咧呢一個係一個全身系統嘅話咧，咁先至可以着手管理我哋嘅壓力啦、我哋嘅睡眠啦、同埋更年期啊等等。Testosterone 睾固酮唔等於暴力，要睇劑量同埋用法嘅。一講到呢睾固酮咧，好多人即刻會諗起有男人啦、暴力啦、打人啊等等嗰啲啦嚇。因為咧男人一多咗呢啲嘅睾固酮素咧，就會變成咧好 aggressive 啦，好有侵略性㗎啦。但係咧 Dr. Chen 咧 Jaysana 佢喺 Imperial College London 咧係專門研究咧男士生殖內分泌嘅。佢話咧對於嗰啲真係有咧睾固酮不足嘅男士咧，適當醫生處方啦，其實係好安全嘅，仲可以改善心情同埋生活質素，唔係一定會令到佢哋係暴力嘅。咁問題出咗喺邊度咧？原來咧就係因為可能有啲男士咧為咗練大隻啲啦嚇，於是乎咧就食一啲咧就係 anabolic steroid，即係一啲合成代謝嘅類固醇，食嘅劑量咧係需要嘅幾百倍咧，甚至係幾千倍，咁先至會影響咧腦入面嘅負責負面情緒同埋恐懼嘅 limbic system，令一個人咧係真真正正咧容易變得好有侵略性，變得好 aggressive 嘅。所以咧，如果啲男士真係覺得自己咧好冇力啦，性慾下降啦，
應該揾專科醫生檢查，而唔係喺網上面咧自己亂買呢一啲合成嘅類固醇。大家亦都唔可以一概而論，將所有嗰啲高固酮都標籤成為暴力嘅荷爾蒙，因為真正影響情緒嘅係不當同埋高劑量嘅使用。第三個重點，壓力荷爾蒙皮質醇 cortisol 原來唔係壞人。cortisol 咧成日俾人嘅感覺真係㗎，哎呀唔好㗎，係啊呢啲咁嘅皮質醇咧升高嘅話咧，個人咧好唔掂啊，好高壓力㗎啦，好似咧將佢變得好負面啊咁樣。不過咧，Dr. Sarah Hammett 咧就用 cortisol edge 咧嚟到形容咧 cortisol 喎，即係話咩咧？就係話，譬如喺你開重要會議嘅時候啦，同人哋嗌交咧，咁我哋嘅皮質醇咧會升高。咁其實可以令到我哋嘅思想咧更加清晰啦，反應咧更加敏捷，短期咧其實係有幫助嘅。所以我哋咧唔係完全要壓死咧皮質醇，因為如果冇咗呢個反應咧，你喺緊急嘅情況咧，可能真係唔識點樣應對啊。問題就係長期高壓，如果你日日咧都好似處於咧就係日日開會啦、打仗啦等等嘅呢啲咁嘅狀態咧，咁你嘅皮質醇咧就會升高。長期嘅話咧，咁咧你就會慢慢咧就變成慢性嘅壓力，就會令到我哋嘅心血管啦、我哋嘅睡眠啦、我哋嘅血糖咧出現問題。實際嘅例子咧就係 Dr. Hammett 咧就建議啦，如果你嘅壓力高，但係咧唔係因為病而係生活嘅壓力咧，最有效嘅方法就係多啲同你喜歡嘅人相處啦，做下運動減壓啦、休息啦，同埋咧就係瞓得夠、食得健康。佢咧就話啦，如果買啲啦可以令到我哋降低皮質醇嘅保健品嘅話咧，咁其實佢話不如做多啲基本功仲好啦。第四個重點，更年期唔係同阿媽一樣咁慘，而 HRT 荷爾蒙療法亦都唔係妖怪。香港好多女士都會話：係啊，我阿媽咧更年期嗰陣時好慘㗎，所以我諗我同佢都會係一樣。其實我自己都係咁諗㗎嚇。咁但係咧，原來咧 NYU Langone Hospital 嘅 Dr. Julian Goddard 咧就話啦，雖然咧基因會影響你最後一次經期嘅時間，但係更年期嘅症狀嘅體驗，其實人人嘅差異都好大嘅。阿媽嘅經歷咧唔等於你嘅命運。咁即係話咧，你唔需要照單全收你家族恐怖嘅呢啲醫學嘅經歷嘅，可以早啲認識自己嘅身體同埋選擇㗎。而荷爾蒙療法 HRT（Hormone Replacement Therapy） 係咪真係咁差呢？2002年咧有個好大型嘅美國 Women's Health Initiative 嘅研究話咧，用咗荷爾蒙療法咧會增加乳癌嘅風險。咁當然咧就上咗新聞之後咧，搞到咧好多人都好驚，全部咧都停晒藥。但係之後咧就發現呢個研究有好多問題，譬如咧就係集中比較年長嘅婦女，用嘅亦都比較舊啦或者合成方法嘅 HRT， 而唔係依家常用嘅 Body Identical Hormones。London Hormone Clinic 嘅 Dr. Jane Toledano 咧就形容依家嘅 HRT 咧就好似你架車咧冇咗能源，補翻啦同一款合適你部車嘅油，而唔係咧亂倒入另外一啲液體入去。佢話咧荷爾蒙療法咧唔係人人都要用，但係咧唔應該因為驚完全唔去了解，或者咧同醫生去討論。咁有啲咩嘅情況特別真係要同醫生傾咧吓？嗱，譬如咧好似喺英國啦 ，NHS 咧就建議一啲咧曾經有乳癌家族史嘅人咧，通常咧係唔建議咧就係食某一類型嘅 HRT 嘅。有血栓風險比較高嘅人咧，咁可能咧就會用一啲嘅荷爾蒙嘅貼啦，又或者係噴霧啦，甚至乎係 gel 嘅形式咧，減少風險嘅。嗱，呢啲咧都當然一定要同咧家庭醫生啦，或者係婦科醫生咧一齊去討論，千祈咧唔好亂咁買啲嘢咧嚟到自己亂咁用咧，亂咁試啊。當然啦，亦都好多女士咧都會好擔心同埋關心就係去到更年期咧實肥硬啊，我哋體重咧就會上升。咁呢個係咪同荷爾蒙又有關係啊？嗱，根據咧 British Menopause Society 差唔多一半以上嘅女性咧，其實喺更年期嘅時候咧，佢哋嘅體重咧都會上升嘅。Dr. Goddard 咧就會解釋啦 ，estrogen 咧平時就會令到咧脂肪偏向儲存喺盤骨、大腿，但係當呢一啲雌激素下降嘅時候咧，脂肪咧就會容易儲存喺我哋嘅腹部。咁呢一種脂肪咧真係比較麻煩啊，會令我哋嘅身體咧變得咧就係胰島素抗阻 （insulin resistant）， 即係血糖控制差，增加咧糖尿病咧同埋心臟病嘅風險。同一時間咧，女士喺呢個階段咧
咧，其實會流失大約半公斤嘅肌肉，而肌肉消耗卡路里嘅能力咧係高啲嘅。少咗肌肉，我哋嘅代謝咪會變慢咯。所以咧，佢就建議一定要做阻力運動 （resistant training），保持我哋嘅肌肉量，唔係淨係靠咧就係行路咁就得㗎。飲食方面啦，減少一啲精製嘅碳水化合物，食多啲纖維同埋蛋白質。重點咧就係唔好淨係只係留意我哋嘅體重數字，而係要留意我哋嘅血糖啦、膽固醇啦、血壓啦，同埋整體健康嘅指標。呢啲咧全部都係咧就係依家可以開始做嘅事，唔需要等到咧更年期嘅時候完全嚟到咧先至手忙腳亂㗎。你無需要平衡荷爾蒙，因為身體已經好叻。近年有好多朋友或者喺市面上都會見到好多嗰啲叫所謂咧平衡荷爾蒙嘅產品啦，啲補充劑啊等等啦。Dr. Sarah Hamid 咧就話啦，身體嘅荷爾蒙嘅系統本身係好叻嘅，已經有好多 check and balance，根本就唔需要咧就去食一啲嘅產品咧去維持我哋嘅荷爾蒙嘅平衡啊，因為身體咧自己係會識得平衡㗎。Dr. Julian Goddard 咧就話啦，好多人見到啲荷爾蒙嘅浮動咧，就覺得係壞事，但係好多時候身體咧為咗維持穩定咧，其實佢係自己作出調整。佢哋都指出，坊間有好多平衡荷爾蒙嘅補充劑，喺荷爾蒙嘅層面上邊咧，係未必有強力嘅證據支持。所以咧，與其不斷咁去追逐呢啲嘅補充品，不如做翻啲基本嘢，就係瞓得好、做運動、食得好，同埋心情健康。第六個重點，男女都需要高酮素 testosterone 同埋雌激素 estrogen。Dr. Chan 啦、Jayasena 咧就提醒我哋啦，其實高酮素咧唔係淨係對男人，而雌激素咧亦都唔係只對女人好嘅。男士方面咧，如果高固酮幫助性功能，但係同時亦都會轉化成為 estrogen，用嚟保護咧我哋嘅骨質啦、腦部等等嘅。女士方面咧，更年期用嘅 estrogen 同埋黃酮體素 progesterone 之餘咧，如果性慾持續偏低，適當咧去加少量嘅高酮素咧，可以幫助性慾 libido， 即係話咧身體係一個合作嘅團隊，而唔係男性用男性嘅荷爾蒙，女性用女性嘅荷爾蒙咁簡單。第七個重點就係 melatonin 唔係一食就瞓到天光嘅萬能藥。最後講到瞓覺啦，咁好多朋友咧都覺得啦，係咯，瞓唔着嘅話，咪食粒褪黑激素 melatonin 咯，係咪啊？咁啊，佢natural嘅 supplement 啊嘛。咁但係咧，Dr. Jillian Gottner 咧就解釋啊，其實咧褪黑激素咧係腦入面嘅松果體 pineal gland 咧嚟到製造嘅，用嚟咧幫我哋調節咧就係晝夜嘅節律啦。夜晚就會多啲向腦發出咧一個喂差唔多要休息嘅訊息嘅。咁但係咧佢亦都好清楚咁講，其實褪黑激素咧係幫我哋入睡，話俾我哋聽咧，喂要靜低落嚟啦，你要 wind down 啦，唔係幫你成晚維持熟睡，亦都唔係幫你解決咧早醒嘅問題。仲有咧唔同類型嘅睡眠困難咧，其實嘅成因咧都好唔同嘅，有啲係好難入睡啦，有啲咧就係好早醒啦，有啲咧就係唔熟睡，所以咧未必原因咧個個都係一樣嘅。所以咧，如果你咧平時咧係好夜瞓啦，朝早好早醒啦，唔係靠某隻咧 melatonin 咧就可以解決嘅。第一步咧就要睇清楚自己嘅睡眠習慣，到底咧係我哋嘅習慣啦，係我哋嘅壓力啊，抑或係環境啦。再需要嘅話咧，就揾醫生咧去分清楚，係失眠啦，係睡眠呼吸嘅問題啊，抑或係其他問題，包括我哋嘅生活模式咧。藥物咧永遠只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總結一下啦。喂，今日咧都真係講咗好多咧同荷爾蒙有關嘅迷思啦，同埋重點嘅。記住就係咧，荷爾蒙咧唔係淨係女人啦，同埋青春期嘅時候咧先至出現嘅。其實佢咧就係由我哋 BB 嘅時候已經出現，一世咧都陪住我哋嘅。高固酮啦、皮質醇啦、雌激素啦、褪黑激素啦，都唔係絕對好或者係壞。關鍵咧就係用法、劑量同埋你嘅生活模式。更年期咧唔係注定一定好慘嘅，荷爾蒙療法咧亦都唔係妖怪，而係有科學、有風險、有選擇，需要同專業嘅醫生討論。想管理荷爾蒙咧，不如先嚟管理你嘅睡眠啦、壓力啦、運動同埋飲食，少啲咧去迷信咧一啲嘅神奇補充品，信多啲自己身體嘅智慧。對你而家嚟講咧，最困擾嘅荷爾蒙咧，到底係啲乜嘢咧？更年期嘅症狀，瞓唔着、變肥，
定係壓力啊等等呢？希望你喜歡啦。今日啦，我為大家準備嚟自 The Guardian 嘅呢個報導啊，就係7月3號嘅時候嘅報導。Hormones on the brain, everything you need to know about HRT, testosterone, melatonin and more。醫生揭露7大荷爾蒙迷思，原來更年期壓力、睡眠你一直都搞錯。係啊，咁希望你中意啦。咁亦都分享俾你身邊咧關心健康嘅朋友。subscribe, like and share 我嘅 channel， 彭晴的健康生活頻道。希望大家越讀越健康，越睇越健康。今日傾到呢一度先，下次再見，拜拜。